糧食危機、能源危機產生咗高通脹，無論你係第三國家、發達國家，你同埋我都不能幸免。I wonder, Ivory, is anybody immune? 而為咗撳低物價咧，主宰貨幣決策嘅人就重複一個指定嘅動作：加息，大力加息。The Federal Reserve has officially raised interest rates by 0.75%. 尋日又嚟多鑊狠地㗎啦，初步預計去到2024年都唔會停落嚟。但好多專家都話啦，咁樣做咧係好容易會觸發全球性嘅經濟衰退。 For some, it's impossible to make ends meet. 而明知會啊，都阻止唔到，因為冇得揀。It needs to slow the economy without pushing it over a cliff. 究竟點解地球另一邊每射一炮都直接影響緊我哋嘅荷包呢？點解呢班貨幣決策人救低一個火就代表要推我哋入去另一個火坑呢？各位不正常嚟，大家好，我係明仔。事先聲明啊嚇，呢條係 explainer 唔係預測。呢條片主要係會 cover 3樣嘢嘅。而家經歷緊嘅通脹幾大主因係乜嘢呢？中央銀行加息減息又係咩意思呢？同埋點解嚟緊我哋要喺經濟衰退同埋高通脹兩粒毒藥之間，我哋點都要拍一粒呢？自問已經有個底嘅話咧，可以直接跳去呢個 time code 嘅，我哋就直奔主題講今年通脹係咩成因。唔熟悉遊戲規則嘅話咧，放心，2分鐘內我好有信心大家就會明乜嘢係通脹，乜嘢係加息。巴士加的士加多士芝士乜都加，糖又加。通脹係咩呢？當啲叔父同你講，以前豆領係一碗細蓉啦。通脹，一程的士相同路程，司機態度又冇好到，但係加咗幾蚊喎。通脹，以前呢一嚿水買到嘅嘢，而家要3嚿，因為今時嘅一嚿已經冇往日咁有價值啦。總之，如果你唔係太 technical 嘅話呢，通脹其實即係加價咯。每年出現少少通脹呢，其實係正常㗎，因為可能代表個經濟係有 growth。但如果加得太快嘅話呢，有可能有一個危險信號啦。高通脹有機會係點樣發生呢？經濟出現問題嘅時候，有啲國家希望刺激經濟就會大量印錢，譬如美國、日本、歐洲呢幾年係印咗好多錢，直接就擺錢入你個戶口添。This action will provide more than $200 billion of additional liquidity to the economy. $1,400 checks for most Americans. More than $2 trillion stimulus package for 又譬如以香港為例啦，近排我哋都有消費券，都係刺激經濟嘅一種嚟嘅。咁你可能會問啦，咁有咩問題啊？大家發財咯，市場嘅錢無啦啦多咗，但係市場嘅貨冇多到喎，個連鎖效應就係自然會谷起咗不同資產同埋貨品嘅價錢咯。如果經濟遲遲俾人解決到嘅，政府咪再印錢，然之後再通脹，再印，再通脹，轉眼出年變100幾%，之後幾百，然後4000，然後幾百萬、幾千萬%，唔使好耐你就會見到呢張嘢出現啦。呢張係津巴布韋紙幣嚟嘅，面值100萬億。但如果當時你只係攞住呢張嘢去找換店嘅話咧，你只可以兌到4毫子美金。因為已經貶晒值啦，你只係一個一串魚蛋都篤唔起嘅億萬富豪。呢種惡性通脹其實歷史有好多例子嘅，譬如打輸一戰嘅德國，俾英法撳住索償當佢提款機咁，於是咧德國經濟支持唔住，搞到要瘋狂印錢。1923 was disastrous for Germany. In that year, the great German inflation reached its peak. 物價飆升個速度係快到咧，你行入一間餐廳落 order 一刻仲係一個價錢，但係到你食完咧已經係天價，張單嚟到你都會忍唔住唱。張單真係 high，失控成咁咧，我哋就叫做 hyperinflation 惡性通脹，一般就係界定為50% 嘅通脹或者以上。一過咗咧，好多都係救唔翻，捲入無底深潭。正因為咁咧，好多國家都會揾一個把關者去睇實自己嘅貨幣，呢個角色咧就係中央銀行啦。而美國嗰間中央銀行就叫做聯儲局。基本上聯儲局局長份工咧都係得2大使命嘅啫，穩定貨幣同埋保住就業率。點為之一個穩定嘅貨幣呢？呢一條線係美國歷來嘅通脹率，佢哋嘅健康指標就係維持喺平均2% 左右。睇落過往都甚少係長期超標嘅，不過都唔係未試過。美國都爆過鑊勁嘅，係喺70-80年代。Prices in the United States during the first 3 months of 1979 went up at an annual rate of 13%. I really hate it because you pay so much for so little. The question is, how long will this go on? Inflation running out of control. 80年嗰陣，通脹高峰係去到接近15%，相比健康指標嘅2%咧，係嚴重超標。於是美國就要派一個把關者出嚟拆彈啦。佢叫做 Paul Volcker， 當年嘅聯儲局局長。上場之後係咁加息，點解？加息有咩作用啊？加咗息咧，大家借錢嘅成本就會高咗，自然就會影響埋市場嘅消費意欲同埋投資意欲啦。不論係大公司或者係消費者都會 cut back。理論上個蝴蝶效應係點嘅咧？
少咗人炒股炒樓，公司又要停止 expand， 甚至可能會 downsize、cut 鋪、cut 人。有人可能會冇一份工，或者要減人工。咁個人收入少咗，自然佢哋亦都會少咗錢去 shopping， 令到公司嘅收入咧又減少咗，整體經濟活動就回帶，兜盤冷水淋落嚟。人工、資產、貨物不同領域嘅價格理論上都會集體回落。總之加息咧，其實就係想個市場冷靜。Paul Volcker 當時就落重藥啊，瘋狂加息扯到去20%，將通脹就拉翻落嚟。手術好成功，但係個病人死咗。 Here in New Jersey, 10% of the workforce is unemployed. Across the nation, the average is 8%. 個代價咧就係剎停全國經濟活動，造成咗公司倒閉、大量失業，樓市都俾佢懟冧埋，所以當時佢係極不受歡迎。Sales of new and old homes are off 50% from the peak in 1978. The cause for all this, well, it's well known, high interest rates. 受唔受歡迎同埋佢嘅決策正唔正確咧，係兩回事嚟㗎。好多時受歡迎唔代表佢係啱，不受歡迎亦都未必代表佢係錯喎。因為群眾經歷痛楚，佢一定會嗌痛嘅。坐低呢個位咧，就係要有被討厭的勇氣。同埋值得留意嘅係加息減息嘅藥力，一般至少都起碼幾個月，甚至乎1年之後我哋先至見到效嘅。幾時要踩油門，幾時要拉迫力，估啱冇人會記得你，估錯咧千夫所指。而最近美國最新嘅12個月嘅通脹率咧係40年嘅新高 9.1%。唔單止美國係咁，係全世界都 feel 到呢個通脹效應。呢個時候好明顯啦，好多投資者就指住一個人個鼻哥啦。佢係現任美聯儲局局長鮑威爾。好多人認為咧，佢應該舊年就開始加息，就唔使好似而家咁加得咁急。佢自己都親口承認嘅。Hindsight says we should have moved earlier. 不過聯儲局只係其中一個因素啫。佢而家改變到嘅嘢咧，其實好有限。佢嘅權力範圍只可以喐動到貨幣政策，影響消費意欲，即係 demand 啊。但係今次通脹絕大部分嘅成因係嚟自 supply 嗰邊，因為全球供應鏈出現咗危機。認識一下現代經濟體系啦。全球化底下，日常我哋生活上食咩啊、着咩，就算本土冇生產到都好，我哋隨時都買到，而且價錢仲要好抵。全因為呢半世紀咧，我哋發展出咗一樣咁樣嘅嘢，一個又穩定又有效率嘅全球供應鏈。每日幾萬隻船，每一件貨櫃，無論係原材料、加工品、製成品，佢起點喺邊，終點喺邊，咩鐘數到達，已經 run 慣 run 熟啦，一個接一個有晒系統咁，你嗰刻要，嗰刻就送到。係咪正嘢先？嗱，個別國家專門嘅嘢咧就自己生產，做多咗出嚟嘅就可以出口賣俾其他人。人哋專業嘅咪交俾其他人做，然後進口翻嚟，唔使乜都自己做晒，平靚正，成本效益最大化，全世界整體嘅物價咧都拉低咗啦。我哋呢代人咧其實都係被縱壞嘅一群。平時我哋唔多留意呢一條供應鏈 ，smooth 到根本都唔知道佢嘅存在。但係只要某一啲關鍵點一斷鏈或者輕機嘅話咧，個連鎖效應我哋係即時間接 feel 到。呢半年嘅環球通脹率爆升，正正就係呢個輕機嘅後遺症。咁咩事出現斷鏈呢？全球疫情同埋俄烏戰爭呢兩壇嘢係直接衝擊市場上3類嘅關鍵商品，波及到整體通脹爆升。第一樣，糧食通脹方面，我哋淨係睇美國嘅食品先啦，連續上升咗13個月，6月係去到10.4%，對上一次咁高咧已經係講80年代啦。連英國、德國、其他歐洲大國咧都無一幸免。喂，佢哋已經叫幸福㗎啦！埃及、巴基斯坦呢啲窮國咧，仲出現短缺，食物平均貴咗2成。點解零零舍舍糧食係會出現咁大危機呢？因為今日2個穀物生產國咧喺度打交。以貿易總量去計，俄羅斯同埋烏克蘭夾埋嘅麥出口咧佔咗全球1/4，其他類型嘅糧食出口都佔咗唔少噃。過往好多國家都係靠進口呢啲糧食嚟到餵飽自己嘅人口，主要係由呢一度上船，經黑海再船運去唔同嘅目的地。但係自從呢兩個國家全面開打之後咧，呢一條水路就斷咗啦。俄軍就派咗軍艦去封住咗黑海，而另一邊廂為咗防止俄軍駛近咧，烏軍亦都喺呢度對出咧埋咗好多炸彈，將呢區全部 block 咗，出唔到入唔到，啲穀物咧就 trap 晒喺國內，只能夠從陸路或者係其他效率好低嘅途徑咧將佢送出去嘅啫。市場供應突然間少咗咁多糧食，全球價格就即刻飆升啦。In Zimbabwe, maize production, which is a key staple, plummeted by 43% this year. The country is now seeking to import the crop, as well as looking for alternative sources of wheat and fertilizer. 面對糧食危機，國家係點樣應對呢？
得返兩個方法，食唔到麥，有冇方法揾其他嘅食物去取代啊？若然取代唔切嘅話，唯有用非常手段實施糧食出口管制，禁止國內嘅商家將食物賣出國。喂，我哋自己都唔夠食啦，仲分俾人？譬如印度，為咗保住本地市場咧，5月開始就限制麥嘅出口啦。印尼方面為咗守住本地主食油嘅供應咧，禁止咗出口棕櫚油。就係咁，全球食用油嘅一大供應商就咁啊切斷咗。大大小小嘅國家都有各式各樣嘅限制㗎。馬來西亞就 ban 咗雞啦，阿根廷係 ban 咗麥同埋粟米啦。仲有好多好多好多。簡單講咧，全球通脹係引起咗保護主義，而保護主義咧又加劇咗通脹，跌入咗一個漩渦裏頭，波及嘅食物種類咧，全個櫃都係。當有啲國家喺度諗啦，入唔到口，我咪自己種咯。唔好意思，有樣嘢都係嚴重短缺，化學肥料。供應化學肥料同埋生產化學肥料嘅兩種原材料嘅兩大供應國咧，又係佢哋兩個，俄羅斯同埋烏克蘭。所以今年嘅糧食危機咧，問題唔係啲人無啦啦大食咗啊，亦都唔係冇貨啊，啲貨喺度㗎，運唔到俾你啊，係供應鏈所導致嘅問題。不過都唔係全部壞消息嘅，某啲食物出口管制咧，近排已經有限度放寬翻啦。俄烏方面上個禮拜都協議好有限度解封呢一區，俾烏克蘭運糧出去，能唔能夠維持舒緩到幾多 ？Who knows？OK， 咁呢啲都只係解釋點解近來食物貴咗啫。但係點解由麵包以至到手提電話，所有類型嘅貨品都加價呢？因為有某一樣資源咧貴咗好多，而呢一類資源所牽涉嘅係更加廣泛。有咩會用上能源呢？譬如呢盞燈啦，呢個架啦，你眼前呢個 mon 啦。呢支咪啦，基本上而家視線範圍內嘅所有嘢，製作過程、裝嵌每粒螺絲零件都係漂洋過海，有一個運輸過程先至到達到鋪頭，令到你拎上手。你買完拎翻屋企嗰程車都牽涉能源。能源一般都係講緊三大啦：石油、天然氣、煤炭。佢亦都有時候係某啲 product 嘅原材料嚟。而呢兩年咧，石油升咗350%，煤同埋天然氣都破晒紀錄。Gas prices and inflation, and they were hit over and over again. 佢哋嘅升跌咧就唔止係針對某類 product 咁簡單啦，佢升就係成個製作成本都上升，自然連帶所有嘢都加價。More than $4, up over 40 cents in just a week. By one measure, the largest jump in history. 因咩事加價加得咁貴咧？嗱，舊年咧世界各地突然間好多地方都諗通咗喎，唉，疫情嘅嘢唔好顧咁多啦 ，restart 咗個經濟先算啦。喂，能源需求霎時大增，出現咗嚴重嘅短缺，一波未平一波又起。2月就嚟個俄烏戰爭，令到能源價格咧雪上加霜。呢張表咧就 show 到好多歐洲國家入口嘅天然氣有幾多係嚟自俄羅斯，整體係超過一半啊！西歐係極之依賴俄羅斯嘅天然氣，而賣天然氣亦都係俄羅斯嘅經濟命脈，兩個都好需要大家。但係而家反咗面，一邊就話唔同你買，另一邊咧就話要斷你能源，即係好似我好收手咯，我唔幫襯你㗎，你唔幫襯我唔做你生意啦，唔做我生意，信唔信我唔幫襯你啦 ？You need me more than I need you。就係咁啦，大家一路拗，然之後一路咧就嘗試揾 backup 去取代對方。俄羅斯方面咧就大量 cut down 咗供應歐洲嘅能源啦。德國最傷，一 cut 到1/5，情願大平埋都要加大同中國同埋印度嘅合作，尤其是係印度，見到俄羅斯能源海嘯價喎，即刻掃貨咯，比平時係掃多咗50倍。咁歐洲方面咧，佢靠唔住俄羅斯嘅天然氣，就唯有同美國去買多啲液化咗嘅天然氣，但係液化貴好多喎，同埋都唔夠用啊，所以作為環保先驅嘅歐洲人都焗住不情願地要撻翻着啲煤炭發電廠啦，一係污染環境，一係凍死，你自己揀啦。歐盟早幾日都協議好啦，會集體減低消耗，互相幫補。咁試問啦，咁樣能源短缺底下有咩辦法唔貴啊？ Russia is using energy as a weapon. Europe needs to be ready. 窮嘅國家要面對糧食危機，富裕嘅國家就面對能源危機，有啲係 both 添。以為已經好傷啦，話未算，呢一條供應鏈仲有一個重災區係好近我哋嘅。There are signs of growing tension in Shanghai after a 地球嘅呢一邊咧就唔擁抱疫情，玩動態清零。幾個月之前咧，上海就封城，重創供應鏈，好多貨船明明係到咗步噶啦，但係因為爆疫情，所以唔俾佢哋入去。呢張圖係 show 到上個月有幾多貨船係塞住咗喺上海嘅對出，拋錨咗喺度，無止境咁等。唔止出邊，裏邊都有問題。混亂嘅疫情規管咧，工廠又開唔到，連國內市鎮同埋城市之間嘅物流都造成嚴重嘅問題。即使到今日咧，都仲有成41個城市依然係經歷緊全面或者係局部嘅 lockdown， 或者係過住每2-3日就要做核酸檢測嘅生活，根本冇辦法正常運作，生產力大減，各類嘅物價都上升啦。作為全球最大嘅出口國咧，中國嘅供應鏈出事係全世界嘅事。仲有最後一個原因啦，就係過往2年全世界都要應對疫情，要刺激經濟，就史無前例印多咗好多錢。
錢多咗，貨物冇多到，反而仲可能少咗添，物價咪自然上升咯。鮑威爾就係望住一大抽嘅問題，雖然佢都確實係遲咗好多去處理，不過佢只係好多因素嘅其中之一啦。佢唔可以召喚晒全球嘅 central banker 一齊殺入克里姆林宮嗰度懟冧普京結束戰爭㗎嘛，亦都冇可能將疫情叫停。喂，最後通牒24小時好散喎。佢唯一可以做嘅就係貨幣政策咯，賣債啊、加息啊呢啲。而家好多報章都話通脹應該已經見咗頂㗎啦，不過加息呢個動作咧，專家認為起碼要重複到出年，同埋睇個勢咧，美國經已陷入咗經濟衰退㗎啦，大家未知咁解嘅啫。經濟衰退嘅意思即係連續2季 GDP 都收縮，一係你係 trigger 失業，一係就有得通脹急升，兩粒毒藥呢個人你係唔係都要拍一粒㗎啦。通脹呢個問題其實可以深入好多㗎，建議大家咧去睇多啲唔同嘅 source。如果之前怕聽呢啲經濟學家唔知噏乜嘅話咧，有咗呢條片嘅概要，大家應該會聽得明㗎啦。另外我都想帶出一個反思，好多時我哋成日都會聽到有啲聲音話，係最衰就係邊個啦。每逢發生事咧，我哋彷彿好似失去咗比例咁，我哋好喜歡將所有嘢會賴入一個 party 身上，通常係一個我哋本身已經唔中意嘅對象啦。彷彿唔咁樣做咧，就代表你係同對方洗緊白，只係得負全責同埋零責任。Proportion matters， 比例係好重要。我覺得呢個世界唔係非黑即白，凡事都有個百分比。想繼續支持不正常人類嘅話咧，記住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鈴鈴，咁我每一次出新片嘅時候，你就會成為第一批收到風嘅觀眾噶啦。介紹本好嘢俾大家。Big Debt Crisis，Ray Dalio 係一個好出名嘅橋水基金嘅經理所寫嘅，解釋咗好多嘢，惡性通脹、經濟衰退、大蕭條啊、通縮啊，佢仲好有心機咁綜合咗48個歷史上嘅個案呢，係逐個同你分析係點樣發生，政府係點樣應對、點樣拆彈同埋點樣淪陷嘅咧。呢個時間攞翻出嚟睇，我都覺得幾合時宜嘅。我想問問大家啦，你平時日常生活有冇察覺到最近有通脹嘅痕跡咧？香港相對而家影響少嘅，我淨係知道最近啲 yen 好平。最後，如果激進係新常態，客觀反而係異端嘅話呢，我哋不妨激進地客觀啦。